Yo，Andes，我係你嘅專屬實況主小安，歡迎嚟到嘅 AMLF 實況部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拍片係為咗啲咩呢？咁就係為咗即係我哋嘅50訂閱啦，同埋為咗做翻少少嘅公告啦，係咁大家都應該知道啦。咁我依家係有48個 subscribe 啦，係啦，咁。即係可能會未來就快50訂閱啦，咁先講下我哋50訂閱會做啲咩啦。咁50訂閱呢，我係會做翻個 Q&A 嘅，咁即係你哋問乜我就答乜啦。係啦，譬如你問小温幾多歲啊，咁估啦自己，或者小温住邊啊，都係自己估啦。即係問啲唔好太過私隱嘅問題，係咁我都會盡量答到你噶。咁只要你喺我50訂閱感謝掣嗰度呢，撳翻喺 comments 嗰度留翻低你想問嘅問題，咁我就會喺50訂閱感謝，唔係喎，應該係咁樣，應該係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我嘅話，就可以喺呢條片嘅 comments 嗰度問我啦，咁我就咩問題都會答噶啦，除非太私人嘅問題啦，咁我就會喺50訂閱感謝掣嗰度呢，就會回答翻大家嘅問題啦，係啦，咁講下最主要今次嘅呢個公告嘅內容先啦。咁我哋部呢已經係大概係有5個人，係咪5個人呢？有我啦，有唔係應該次序應該咁樣，有樂伊啦，有我啦，有滑鼠啦。滑鼠計唔計呢？其實滑鼠可能計佢即係準報完啦，因為我未諗到任何嘅職位俾佢啦。咁跟住有萌犬啦，跟住有雨夜啦。係啦，咁又暫時有5個成員，咁依家係想招募多一個繪師，咁係啦，繪師係做啲咩嘅呢？係因為我哋部呢最近係做緊呢個人設啊，即係人物設定嘅工作啦，咁落呢一個可能就 handle 唔到咁多工作，所以就想請翻一個繪師，咁就幫輕下佢今次嘅 job，亦都係幫手佢以後所有嘅job 啦，係啦，咁就大家一齊扶持下啦，咁一齊即係參加個部啦，係一齊做朋友。咁多啲人，可以話多啲人熱鬧啲喎，咁我就聽佢講啦。始終佢喺 Facebook 上面都算係我姐姐嘅，係啦，至少我哋關係咁樣啦，喺 Facebook 上邊。咁係啦，我哋即係有新嘅部員啊嘛，咁我哋就做一介紹啦，係因為我好似冇認真做過一次嘅部員介紹，所以。我就喺度做翻一次啦吓。咁我哋最大嗰個就係樂伊啦。咁樂伊佢係一個繪師，咁性別係女性啦。咁大我少少啦，都唔係大我好多啫，大我幾個月咯，係啦。不過冇計啦，佢係個弟兄，所以我要嗌佢姐姐。咁有少少腐啦，係啦，半腐女啦。有少少變態啦。會唔會俾人打啊？死啦！咁仲有啲咩可以形容佢呢？佢啊，喺佢人物設定上面，佢好似係戴圍巾啦、短頭髮啦，同埋有隻兔耳啦，大概係咁啦。係啦，咁佢暫時都畫咗幾幅畫嘅，係啦，手繪，咁都有掂電繪啦。咁希望佢第時嘅作品會更加好啦。係啦，追得上雷娜啦，樂伊，樂伊姐姐，你一定要追個雷娜，好，加油，加油，我永遠支持你。跟住介紹嘅就係我啦，咁我係邊個呢？其實我都唔好識介紹自己，介紹人我就叻，不過介紹自己就我全名係安布魯斯啦，咁大家可以嗌我做小安啦。係啦，咁因為咁樣親切啲啊，同埋易嗌啲啦。咁我自己叫自己都叫做小安嘅，因為打字快啲嘛，兩個字咁就快過4個字，好難啊！嗬。咁我係呢個部嘅部長啦，係啦。咁我係負責 lead 成班人噶啦。咁係啦，我依家我好努力咁嘗試緊融入佢哋我嘅部員裏邊啦，係啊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我係有咩特徵呢？冇特徵，可以話係一個傻下嘅天然呆啦，俾樂伊話太純潔啦，跟住仲有咩可以形容啊？
身高唔算高啦，重又唔算重啦，肥又唔算肥啦，瘦又唔算瘦啦，短頭髮啦，應該都唔會長頭髮噶啦。如果唔係犯校規，咁啊，我應該都冇乜好介紹啦啩。仲有可以介紹嘅就係我 EQ 偏低啦，同埋有少少人格分裂啦。總之傻傻地啦，有時好容易就會唔開心啦之類咁嘅嘢啦。總之我係有少少問題，性格上有少少問題，係啦。咁到滑鼠啦。咁滑鼠佢係即係喺我哋呢度嘅年齡就排第三啦。其實講唔講呢啲嘢好呢？都唔好講啦。係啦，佢排第三啦。佢係準報員啦，因為其實我係已經準備俾加入噶啦。咁或者佢可能會做本部嘅秘書啦，或者係即係秘書係咩呢？秘書係可能我哋任何一個實況主出片，咁佢就會幫手將條 link 咁擺落去嗰個專業嗰度啦，係啦。咁我呢個時候應該係聽到滑鼠講話，所以你好傻，我唔做之類咁嘅嘢。不過滑鼠如果想加入嘅話，就做呢啲就要做啲咁嘅嘢噶啦。加油，我永遠支持你。咁或者我會俾佢做副部長啦，因為佢係喺成個嘅群裏邊，即係成個部裏邊，佢係比較有少少比較有凝聚力嘅，同埋只要佢喺度嘅話，就唔會 dead air 噶啦。係咁，我可能會分擔少少部長嘅工作俾佢啦。係啊，佢係一個唔錯嘅人選嚟噶，即係其實可以代替到我嘅。其實我都唔係好識做部長，可能佢會比我更好啦。不過我會加油嘅。如果我真係唔掂嘅話，就可能會交佢工作俾佢。咁同埋因為未來我呢個月我要考試啦，咁所以可能實況我出少咗，咁我就諗住交俾我哋嘅實況主阿萌犬同埋阿雨夜啦，係啦。遲啲會介紹埋佢哋兩個。咁係啦，所以我唔係好出到實況，咁佢哋可能會幫手出片啦。咁係啦，我專注學業啊嘛，呢個月裏邊我就快考試。咁當我考完試之後呢，咁我就會好努力咁出翻片，係啦。咁希望到時唔好有人 unsubscribe 啫，係啦。咁仲有啲咩好講呢？係啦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啦。我可能會有少少隱退啦，係啊。咁我可能暫時做唔到一日一條片嘅程度啦，係啦。咁可能你預一個星期有0.5條啦，好笑喎。不過一個月啫，係啊。咁即係大概一個月內會出到2條片，係大家就體諒下啦。係咁到萌犬啦。咁萌犬係我哋最近即係可能係2個禮拜前，可能係啦。咁2個禮拜前我哋就招收咗佢入嚟啦。咁佢係我哋部裏邊第3個部員，係啦。咁佢係負責做實況主噶啦。咁其實佢係男仔嚟嘅，不過佢把聲聽落係勁女仔，所以佢係俾我哋稱為偽蘿莉啦，係啦，偽鈔嘅偽，蘿莉個蘿莉啦，係偽蘿莉啦。咁係咯，咁佢都有拍開實況嘅，不過佢前排就發咗2個星期燒，係啦，我都唔知咩事，可能係 H7N9 啊，定唔知啲乜嘢啦。咁佢就病得好嚴重啦，係啦。咁佢之後落嚟都會出翻片噶。佢應該係星期1至5就各一段片，咁禮拜6日就休息，係啦，同普遍嘅實況主一樣啦。咁有咩好介紹呢？咁佢特徵啊，係未講滑鼠嘅特徵添。滑鼠嘅特徵就係無線滑鼠。講完咁講翻萌犬嘅特徵先啦。死啦，感覺到滑鼠好想打我添，點算？唔好打我，滑鼠唔好打我，知你想打我嗱。你唔好打我住，你打爛你接部機嘅啫。而家咁樣係冷靜啲。你翻學嗰陣時打我啦。如果你打得落手嘅話，不過你應該打得落手嘅。好啦，唔好再講無聊嘢，咁我哋繼續講埋萌犬嘅特徵先啦。咁佢係話明萌犬啦，咁顧名思義嘅狗耳啦。咁身高150左右啦，我估。仲有啲咩呢？我諗唔到咩形容佢添。咁佢係一個幾得意嘅實況主嚟嘅。佢係喺 Facebook 嘅關係，我哋應該係兄弟啦，係啦。咁佢係細佬啦，我阿哥啦。咁
係一個輕控啦，有少少腐啦，咁所以花名亦都係俾我哋嗌做腐犬啦，係啦，腐豆腐個犬就係盲犬個犬啦，咁係咯，有少少腐啦，咁佢同樂伊都幾傾得埋嘅，咁好啦，最尾啦，咁我哋就講下雨夜啦，咁雨夜係係我哋尋日定應該擺呢段片嘅話。係啦，即係我拍緊呢個時候嘅尋日啦，係啦，咁你睇到應該係聽日啦。佢係我哋尋日招收入嚟嘅女實況主啦。咁係咯，我都唔好熟悉佢點算啊，因為我冇好詳細咁了解佢，咁淨係知道佢係細過我啦咁樣。係咯，有把萌聲啦，同樂伊一樣啦，都係把萌聲啦。咁誒。係咯，樂伊你唔做實況主真係嘥晒。好啦，我又離開咗話題啦。咁佢雨夜全名係咩呢？雨夜唔記得咗。好，總之雨夜啦。咁佢係加入咗做嚟實況主啦。呢個好似講咗啦。咁真係唔好識形容佢喎。咁佢係有個 friend 叫做羅米啦。咁係一個香港實況主，不過係講國語嘅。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佢哋嘅 channel 啦。係咯，冇乜咯，咁係咯，我哋團暫時都係好團結嘅，咁係咯，咁之前有少少嘅小問題啦，咁希望依家都解決咗啦，係啦，都係因為我嘅問題啦，少少即係可能唔好講啦，啲內部嘅嘢都係唔好公開好啲，係咯，咁希望我哋以後團會繼續更加團結啦，咁可以做好朋友啦，係啦，咁。希望我可以盡到呢個做 leader 做部長嘅責任啦，係顧及到每一個部員啦，令佢哋有個開心嘅實況生活啦。係啦，咁仲有啲咩好講呢？係啦，希望我哋訂閱人數會加高啦。咁希望我哋盡快請到新嘅繪師啦。係啦，繪師要求我冇講過，要識電繪，係啦，識電繪。咁手繪當然要好啦，咁要識電繪啦，係啦，呢個幾重要。有興趣嘅話就喺我哋 Facebook 專頁嗰度留言啦，或者喺呢條片嗰度留翻 comment，我都會睇到噶。死啦，我的 A 啊添。哇，我公告都係做到12分鐘，犀利啊，12分半啦而家。大概就係咁咯，我覺得。係咯，係咯。咁希望大家繼續訂閱我啊、滑鼠啊、雨夜啊同埋萌犬嘅頻道啦，係咁佢哋都係一個計埋樂伊啦咁，佢哋都係我唔錯嘅部員嚟嘅，到目前為止我哋好和睦啦，我好多謝佢哋啦，佢哋俾咗我一個唔錯嘅時光，係開開心心咁度過每一日啦，係係啦，儘管之前有啲誤會啦，不過依家。我會好努力落去噶啦，咁呢個係我對部員自己講，對啲部員講嘅係啦，咁街外人嘅話可以聽埋啦，係咯，各位四位，咁可能我之前做得唔係幾好啦，咁我喺度公開道歉啦，90度公開道歉，因為可能我之前情緒嗰邊出咗少少問題啦，咁可能令到大家有少少唔開心嘅經歷啦。係咁，我依家已經冇嘢啦。沖完涼之後，開心晒。OK，聽到我呢個咁歡樂嘅聲音，應該係冇嘢啦。係咯。咁希望我哋以後可以繼續落去啦。係希望你哋有睇呢段片呢，最緊要係啦。大概就到尾聲啦。咁係啦。咁最後提翻一提啦。咁我就快50訂閱啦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，我都任何問題嘅話，可以喺 comment 度留翻俾我，我會乜問題都會答你哋噶。係啦。咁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如果你又中意動漫嘅話，又中意小安實況嘅話，可以我哋 Facebook 專頁嗰度撳翻個 like 啦。中意我嘅頻道嘅話，就可以撳翻個 subscribe 啫。咁其他我哋部其他嘅實況主都撳翻個 subscribe 啦。中唔中意我段片都好，都要撳翻個 like 啦。因為撳 dislike 係會爆炸噶，明言啦。咁 RC 就 random 冇開放啦。咁 ID 就喺度，係啦 ID 喺度。咁我擺一擺出嚟，係嚟啊大。慳埋先，好呢隻色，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咁係啦，咁講埋，咦好似未講 IB 添，
IB 又算係咩呢？IB 算係我哋嘅盟友啦，係啦。咁佢係以我個妹嘅存在喺度出現啦。即係契妹係大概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好多謝依排 Kai's Channel 嘅阿軒啊同嘉洽嚟咗嚟咗幫我哋招我哋做宣傳片啦。咁希望宣傳片就快會出到啦。大家敬請期待。係啦，咁我個 ending 都做咗好耐，講咗好多無謂嘅嘢啦。我咁都跑咗15分鐘，已經係抵消咗一條實況嘅片段，所以係啦，我都唔好知自己講乜啦。咁大概就係咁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咁亦都係衷心多謝大家啦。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，繼續訂閱我哋啦，繼續睇我哋嘅片啦。係大概就係咁。我講咗好多次呢句啦。好，冇嘢講啦嘛。好，我哋揾一揾人玩啦。文軒喺咪度啊？好，唔喺度。樂意喺咪度啊？好，唔喺度。應該揾個個都唔喺度噶。好啦，咁我哋嘅片就差唔多到此為止啦。咁我哋有緣再見啦，上呢集，拜拜。